咁啊，今日咧又講下定期喎。譬如話咧，我啲工作咧，我可以睇任何一個人咧，就可以講到佢係咩期嘅。譬如話咧，一個細蚊仔，如果佢好黐實個阿媽咧，個媽又俾佢黐實咧，咁即係過咗第一期啦，即係一個好近嘅時期啦。有呢個近嘅時期咧，你就知道呢個細蚊仔第日咧結婚咧係足夠信心喺愛情嗰度，因為佢同第一個人即係媽媽咧嘅關係咧好密切，咁所以好肯定咧呢個人嘅愛情咧嘅程度係比人一般係濃厚一啲嘅。即係如果係孤兒啊，或者媽媽好唔得閒湊佢啊，咁即係個細蚊仔咧情會薄好多嘅。咁當然後天有得救，不過第一年咧呢個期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我相信咧好多媽媽好精，喺第一年咧幾大都唔做嘢，嗰啲係好聰明嘅媽媽嚟嘅。咁但係第二歲咧係咩期咧？就係個個細蚊仔咧都要學習咩咧？學習就係佢要同媽媽咧慢慢要甩翻一啲遠一啲嘅關係咧，咁至成功嘅。如果唔係就第日幼兒中心啊、幼稚園啊攬住門口勁喊，個原因就係一個字阿媽咁樣咧，因為佢又唔識得分離喎。咁所以如果2歲過咗，竟然間唔可以分離咧，呢個人第日就結唔到婚㗎喎。第日咧佢結婚咧都要住喺阿媽對面咧，開隻窗喺度入下手咁樣咧，因為佢哋斷唔到個情結喎。咁又係問題喎。呢2期咧考起啦，即係話咧又能夠近又能夠遠咧，個分寸成功咧，呢個人個情感咧就叫正常啦。所以有時你見到好多人咧呢2關咧喺頭2年做得唔好嘅，媽媽又疏忽時間俾佢，但係亦都有啲媽媽咧過分黏綿咧滯咧，就搞到個細蚊仔黐到佢實咧，鬆唔翻出嚟咧。第日特別去加拿大讀書咁啊弊啦。咁啊日日都打長途電話翻屋企咧，電話費都好貴啦。但係第3期咧就仲嚴重，呢個台咧就專供俾第3期嘅人上嘅，就係3歲嗰啲人啦。你試去飲啊，有個台啊，全部3歲腫晒上嚟咧，揸住支筷子都唱歌嘅。個原因係咩咧？佢以為自己係超人啊，係嘛？所以個個都中意跳上台跳落去嘅。佢覺得自己好巴閉，因為佢知道自己咧嘅進步得好緊要。以前佢係躝嘅啫嘛，爬啫嘛，行嘅啫嘛，而家跳喎。咁所以佢以為自己咧係一個超人嚟嘅。咁所以如果3歲細蚊仔咧有好多志氣嘅喎，第日大個要做乜嘢，行到巴閉嘢嚟嘅喎。呢啲係3歲啦。如果你成日都打沉佢咧，猛話咧鬥力啊，冇力嘅咁樣，呢個細蚊仔第日就話我咩都唔識做啊。咁所以如果你唔識睇好3歲嘅時候鼓勵佢咧，佢第日冇乜志氣嘅喎。4歲仲嚴重，4歲係咩期咧？4歲係勤奮期喎。佢幫你摺衫啊，幫你攞嘢啊，幫你去超級市場啊，幫你抹台啊，佢乜都得嘅喎。不過乜都做得唔好啊。咁所以你話咧，哎呀老友，你唔幫我最大幫我忙啦咁樣，弊啦！第日你叫翻佢做嘢，佢唔制啦。佢話以前話唔使嘅咁樣。咁所以咧，勤力到90歲都勤力嘅。如果你4歲不斷俾嘢佢做，但係如果不斷唔俾佢做咧，已經註定係一個一生好懶嘅人，就係4歲咯。呢啲期咧一過咗咧，冇得翻轉頭嘅喎，所以你要用好多心機咧去輔導佢。所以輔導呢行咧，永遠都有得做嘅，因為太多家庭做錯咗啊。話5歲係咩咧？5歲決定佢面唔面紅啦。如果5歲能夠對看更、對鄰居、對周圍嘅人打招呼叫早晨，我叫咩名咧？對陌生人咧訓練得好咧，呢個細蚊第日咧係個 top sales 嚟嘅。如果5歲咧，你成日俾佢匿喺你背脊後邊咧，又唔敢見人咧，包括你都話俾人聽，啲人好得人驚㗎咁樣咧，佢第日咧係一個好怕醜嘅人嚟嘅喎。咁所以第日咧見親咩咧？佢寧願對部機係咁打機咧，都唔敢見人嘅。呢個就係5歲影響啦。所以好多人話：哎呀，我個仔成日過嚟打機。我話唔一定嘅。如果你喺5歲嘅時候成日帶佢去 social 啊，佢第日咧寧願同人傾偈都費事打機嘅。呢個就係有時你用錯咗個5歲啦。6歲係咩期咧？嗱，6歲咧就係用到選擇嘅能力啦。所以日日同個6歲講，雪糕買翻嚟啦。
有4種，你揀邊種呢？咁咩都要佢揀，然後問佢點解你咁揀法呢？咁因為訓練佢呢做自我選擇同決定。如果唔係呢，乜都問阿媽呢，呢個細蚊仔嘅依賴性就好強啦。咁所以成日都問佢就係呢：你諗幾個理由俾我，點解你揀呢樣嘢呢？咁所以呢，讀書叻唔叻嘅人呢，通常係選擇期裏邊呢，屋企訓練佢呢做一個有理性嘅選擇。咁呢個就係6歲啦。過呢6關呢，過得靚呢，呢個童年嘅基礎呢，就係成個人生啊成功裏邊嘅高條件啦。呢6關唔得呢，都係得救嘅，不過佢要經歷到好辛苦啊，就係俾人笑啦，覺得唔及人嘅感覺呢，自卑啦啊，最慘嘅問題呢，就係冇志氣，乜都唔想啦。咁香港呢，就好多隱青，我希望加拿大冇啦。香港大約有15萬嘅隱青係唔讀書唔做嘢，由16歲至到29歲呢，都喺屋企裏邊瞓喺度嘅，只有半夜呢，就喺廚房出嚟咧食阿媽雪櫃嗰啲嘢，然後入翻房咧繼續瞓落去。咁每日日頭咧就用打機過人生啦。15萬保守數字，呢個係擺喺勞工處裏邊計算嘅啫，其實應該唔止15萬嘅。咁所以有時呢個好可惜嘅現象咧就係香港啦嚇。咁今日咧我哋講呢個話題咧就係心靈不安。其實好多不安係咩咧？就係好多父母咧或者成年人咧好唔開心咩咧？就係以前做錯咗啲決定。我嚟加拿大咧嚟咗1個禮拜鬆啲，見過一個爸爸2個媽咪，都講佢嘅心事俾我聽咧，都係喺嚟咗加拿大發生嘅。啊，有啲咧就係嚟到呢度，發現到佢2個仔咧，今天已經係20歲啦。佢哋好快獨立，亦都好快離開咗佢。佢好傷心。覺得咧養大佢咧完全冇孝順佢，亦都冇任何咧掛住爸爸媽媽嘅嘢。咁所以我哋住喺佢屋企咧，佢永遠都係託我哋咧同佢嘅仔做中間人，然後佢嘅仔講啲嘢就託我哋講俾佢聽，因為佢哋唔可以直接對話。咁有啲家庭行錯一步咩咧？就太早幫佢獨立。其實如果你發現到獨立未必係好事嚟嘅喎，當然依賴係仲差。不獨立都唔係好喎。原來咧一個最快樂嘅屋企係咩咧？就係 interdependence， 係互相依靠。即係話咧，有時我幫你，有時你要幫翻我，就唔係話咧你有你，我有我嚇。咁所以咧個人主義咧喺家庭入邊好危險嘅。呢個家庭係散嘅，係分裂嘅。但係咧有嘢我掛住你，我亦都希望有啲嘢你掛翻我咧。一路以來咧，呢個家庭會幾十年咧都溫馨嘅。呢啲就係行啱第一步啦。咁所以好多人話咧，哎呀，我想我仔女再翻嚟我身邊，同我講下嘢，講下心事咧，就行錯咗以前啦。咁當然好遺憾啊。另一個家庭講俾我聽咧，去大學讀書好懶，讀唔到。個媽媽中意點樣咧？借錢，因為補考，借到啲親戚知道咗之後咧。鬧呢個阿媽，你點樣教仔㗎？以前咁，個阿媽又好傷心，覺得自己以前乜都俾個仔咧縱壞咗，有冇辦法行翻轉頭咧？去揾我傾偈。咁另一個咧承認就係嚟咗加拿大咧，好勤力做嘢，希望賺多啲錢，穩定陣腳。點不知道甚至一個童年咧少咗留意佢，後來咧呢個細蚊仔咧好容易係做一啲欺凌嘅行為咧，佢即係坐監。嗱，我聽呢啲嘢咧，已經日日喺香港聽到，任何地方都聽緊，就係好多人覺得行錯咗步，行錯咗步，成日覺得就係我唔知呢個時間應該做啲乜嘢至係啱。好多時候我哋喺啲唔啱嘅時候做咗啲應該嗰個時候做咗第二啲至係啱嘅嘢，我哋做錯咗。咁你話我點識喎咁樣？咁的確係嘅喎，全世界嘅人咧都係見日做日嘅，真係。我哋根本上唔知道下個階段應該預備啲乜嘢，真係唔知。所以有時你會話咧，有好多人嘅人生咧，即係好似覺得冇乜選擇嚇。所以好多人你話咧，你唔好再同我講咩大志氣啊、大志向啊，搞得掂今日都算啦咁樣啊。所以有時你會覺得好可惜咧，做人好少人見到快樂。琴日咧，我講一個心理學嘅數字俾啲人聽，我話咧一個大人咧，成年人好似我哋咁樣咧，平均我哋每日。平均數啊，全世界計咧，笑幾多次咧？係笑6次。
笑6次都算好㗎啦。即係你起身到瞓覺18個鐘度咧，每3個鐘頭笑一次。但係小朋友咧，6歲以下咧，平均咧一日笑250次。哇！即係話咧，你自己細個時候係250次嘅，所以你老豆話你傻嘅，可能係即係咧250次。點解佢哋咁開心咧？所以好多人中意教小朋友嘅，因為小朋友開心啊，佢刺激咗你咧，突然間感覺到咁好笑嘅咁樣，自己都鬆咗啲嘅，係嘛？大人同大人咧，你唔笑咧，搞到我都唔笑嘅。於是慢慢咧，啲人話：好怕見啲木口木面啊，係嘛？嗱，有時你要留意下喎，原來學習咧，面對心情都係一種功課嚟嘅。咁我教 EQ 咧，教咗將近20年。一路教嘅時候咧，一路睇到好多人咧由抑鬱啦。以前佢唔係嘅喎，以前佢只不過好易唔開心嘅啫，好執着嘅啫，過分奄尖嘅啫。甚至有啲人咧，佢話俾人聽咧，我童年嘅時候好快樂㗎，但係身在福中不知福啊！成日都嫌一啲，搞到我慢慢咧，我嘅價值觀咧，覺得好多嘢都唔順眼。咁慢慢咧，我都唔知道幾時係我曾經笑過，都諗唔到係幾時之前嘅事啦，諗唔到。所以有時你話咧，學習開心咧，如果你唔學埋呢一科咧，人生係一個缺陷嚟嘅，係嘛？你話我乜都學過晒，唯一就未學過開心，好大缺陷嚟嘅喎。所以有時我哋喺呢度咧舉行一啲晏晝咧食嘢傾下偈咧輕鬆你嘅嘢咧，其實講到終歸都講咩咧？就係其實我哋嘅生命咧最需要或者冇咗乜嘢就係最嚴重咧。嗱，呢度要揾一樣嘢。嗱，如果你冇揾過呢樣嘢咧，就算你賺好多錢咧，你至發現到後期咧有好多係錢買唔到。譬如你問我哋嗰行咧，我哋做心理輔導、做心理顧問，好多好有錢嘅人揾我哋，都係唔快樂。咁後來自殺，亦都死咗。你發現到啲錢幫唔到佢嘅喎。第二樣係咩咧？就係原來家庭咧應該係互相幫助嘅，但係最多人失望就係屋企喎。所以個個人咧有條鎖匙，但係唔中意用嘅喎，費事翻屋企喎。有啲人最中意咧就係一出街就開心嘅喎，即係陰公喎。即係入到屋企裏邊咧就笑完啦。咁點解咧咁樣？嗰啲人我最熟嘅喎，但係同最熟嘅人咧係最唔識相處嘅喎。我諗大家都明呢個道理，因為咧離遠睇咧，唔好講女人啊，離遠睇男人都幾靚嘅，離遠睇啊，即係。但係近啲，再近到坐隔離咧就弊啦。我老豆咧係啱啱做完咗白內障，做完白內障之後咧，同我媽飲茶咧就問我媽：點解你咁肉酸嘅咁樣？哇！我媽激到彈起。你估我媽係個咩人？我媽係老人痴呆嘅，老人痴呆都嬲喎。你話一個幾嚴重嘅打擊啊！即係乜你咁樣嘅咁樣？因為佢以前白內障，佢睇唔清楚個老婆咧。87歲個樣啊！即係話咧，人咧一行近咗咧，就睇人哋唔好㗎。所以你話做同事咧，做到幾年咧，仲大家一齊食到飯咧，都好成功嘅，應該飲翻杯嘅，真係好成功嘅。因為太熟啦，你需要有個招晒啊，太清楚啦，係嘛？所以啲夫妻咧慶祝週年紀念咧，應該好開心㗎啦。即係竟然間我仲覺得你好啊，坐得隔離係嘛？咁所以有時咧，你要諗下咧，呢啲就係快樂喎。原來適合你嘅人喺你身邊，你亦都適應到佢，已經好開心。不過今日咧，我又講有啲人俾你聽下，我就好想用一個最嚴重嘅舉例。你估係咩咧？就係呢個世界有啲人咧，對期望已經冇噶啦。嗱，你試下數個手指啊！嗱，你右手啊當啊，你而家揸筷子用右手即係左手啦，5隻手指，諗5個期望俾你自己。任你講啊，想瘦啲啦，想靚啲啦，想老公乖啲啦，即係任你。嗱，講明喎，撳一撳啊，即係真係要用嘅喎。如果你話收翻啊，唔使知啦，咁你又收翻佢咯喎。你諗到5個期望咧，呢5個期望咧都係你覺得機會咧唔係零嘅喎。譬如你話咧想變翻18歲咁啊，收翻啦，嗰啲唔係嗰啲嚇，即係嗱。如果你話咧想個心境青春啲，唔排除係得嘅喎，冇話唔得喎，係嘛？你試下俾5個啊，咁你用個最高最長嘅手指咧，就代表咗難度最高嗰個。即係手指尾嘅第一隻手指比較短咧，就輕輕嘅期望，即係唔係好難嘅啫。你試下諗下有冇5個啊？嗱，我而家咧就
停2分鐘啦，好唔好啊？你諗到咧就係咁以講一個俾同台嘅人聽啦。嗱，記住個停台啲人要唔好咁殘忍喎，唔使話咧第世啊你咁，即係唔好講啲嘢喎嚇，即係嗱你哋要好友善咁聽，即係雖然你係忍住笑，但係咧你都聽下人哋咧講一個你覺得可以講得出嘅期望。嗱，試下2分鐘內好嘛？嗱，希望咧我啲教練同事咧，如果你喺嗰圍咧，你自己自發講先好唔好啊？嗱，記住咯，講5個裏邊嘅其中一個喺呢2分鐘裏邊，一夠鐘咧就當截止唔講噶啦嚇，開始咯。好啦，咁啊差唔多啦，係嘛？幾好啊！你哋好斯文喎，真係冇人笑人㗎喎，係嘛？大家都岌下頭、眯眯嘴笑咁樣咧，好好喎。咁啊記住咧，你要祝福佢咧，呢個心想事成喎，真係做到喎，係嘛？但係咧嗱，咁我揭曉咯喎。如果我講4個最高分嘅期望咧，你嗰5個裏邊圍到咧，你好聰明。我講呢4個係咩俾你聽啊？好嘛？呢4個咧就係經過咗咧全世界喎，真係咁多心理專家嘅選擇咧，期望必須要包括其中呢4個係最頭嘅4個頭獎嚟嘅喎。嗱，第一種咧就係如果你頭先嘅期望咧係有講過健康，你中頭獎健康。嗱，呢個健康包括咗心理、生理嘅健康，即係意思即係唔使成日都幫襯睇醫生啊、做手術啊。你啱。如果你5個期望咧都唔要呢一個咧，你嘥咗少少嘅，嘥咗位啊嚇。嗱，第二個期望係咩咧？第二個期望就係有錢食飯，有屋住啊，即係好緊要喎。好多問題都嚟自就係冇錢食飯、冇屋住嘅，因為你會變成咗一個好焦慮、好緊張嘅人，好緊張。如果你唔要呢個咧，你淨係要埋晒啲咩成就成功咧，咁你發覺你漏咗一個最基本嘅位，你冇做到嚇。第三個期望嗱，可能你會漏咗呢個，唔好傻咗。嗱，呢個好緊要喎。包括咗盡量唔好患退化症啦，個腦退化症啦。因為點解咧？我啲客人咧，我都試過咧，去銀行咧提15萬咧喺街派晒佢嘅，因為傻咗。呢啲係佢儲咗好耐嘅人工嚟嘅。後來警察當然幫佢揾唔到啲錢啦，好少人咁好拎翻嚟嘅，冇晒啦，因為傻咗。如果受到精神打擊，有機會傻嘅喎，有機會喎。其實呢樣嘢咧係人控制唔到嘅，因為每一個人咧都有1/20機會咧係潛伏咗精神分裂症嘅。只要你遇到一個打擊，你就會發作咗呢個潛伏嘅精神分裂症，咁你就會以假亂真，每日都做一啲嘢以為係真嘅。所以好期望唔好發生呢樣嘢。如果你有呢個咧，好嘢，用得好你嘅期望。第4個咧就係希望有人愛你，有真係人矜貴你，有人關心你、愛你。嗱，如果你話咧，喂，我5個期望都中晒啊咁樣咧，呢4個咧你好聰明，你好識揀，係嘛？但係你話咧，我4個都冇諗過呢啲喎，咁樣我就諗住做明星啊，做賭王啊。或者啤酒王大賽冠軍啊，即係你諗呢啲咧就弱咗少少啦。因為你得到晒所有啲嘢，竟然而家得唔到呢4個咧，其實都冇乜用嘅，冇得用。嗱，呢個咧就係心理學所講嘅 GRR， 你上去電腦查咧 Generalized Resistant Resources 咧，就睇到呢個人咧個 GR 點樣啦。好啦，咁我講呢度為止咧，有冇人喺同台裏邊發現到你哋真係有啲人係揀啲嘢中啊，或者全台人加埋咧，呢4個都有啊嚇。咁你哋去到一啲好有智慧嘅人嗰台食嘢喎，哇，好高格調喎啊，真係好嘢啊！嗱，點解我要講呢樣嘢咧？呢樣嘢同心理不安有關係嘅喎。做錯咗期望選擇咧，你又搞到人成日都瞓唔着，因為你爭咗啲嘢你冇揾啊，冇揾啊。不過咁喎，我恭喜你咧，恭喜你一半啫喎。期望係咪會實現咧？係另一回事喎。
係嘛？有好多人咧期望嘅一生都冇實現過嘅喎。最想健康啲咧，有啲人個名仲好聽啊，叫做健康咁樣咧，成日都病嘅喎。嗱，即係期望還期望，但係咧未必實現嘅喎。成日都想第日咧好精明，做死嗰日咧都好清楚，起碼咧知道邊個未找錢俾我，睇得好清楚。但係偏偏傻得好快嘅喎。邊個令到期望實現咧？如果你唔揾呢個答案咧，你就弊啦。所以佢哋第五個期望咧，應該係我認識能夠成全我期望係邊個，係嘛？所以好多女士話：我知嫁個有錢佬咪得咯咁樣。但係嫁個有錢佬，好多人都後來後悔，就係呢四個期望冇達到過嘅，冇達到過嘅。如果你人生裏邊咧有期望，但係實現唔到期望，係另一個失望。所以好多人寧願揀咩咧？活咗40年、50年人咧，就係我唔想咩希望，費事咁失望。係嘛？所以可能咧，有啲人頭先玩呢個遊戲話咧，最聰明就係冇期望、冇失望。哇！你話哎呀，即係咁樣㗎咁樣，所以真係唔同嘅人生哲學㗎喎。有啲人話呢啲係我20幾歲講嘅啫，而家我唔講咁多嘢啦，費事傷心啊咁樣。咁呢啲就係你老啦咁樣，即係咁解係嘛？但係老得嚟咧，有啲人都用呢個方式，就係起碼守得住，唔好俾人打擊我啊嘛，係嘛？咁可能都係咁樣嘅守勢嘅人生咯喎。但係唔係得勝嘅，佢係希望唔輸嘅啫。佢嘅人生永遠都冇得到任何嘢嘅，希望唔輸。係咪真係可以唔輸咧？其實冇乜可能嘅。每一個人都係一年比一年咧，好多嘢都係退步咗嘅，係退步咗嘅。你係靠守咧，我唔相信守到尾都有今日你個程度，冇乜可能嘅事。所以又係唔得嘅。所以你話咧，我哋究竟要諗啲乜嘢咧？所以有啲人話：誒傳教啲人咧，講埋晒啲信耶穌啲呢啲答案啊咁樣，呢啲答案好迷信嘅咁樣。其實一切係從咧，你識唔識個思路由呢度諗起，咁就唔係迷信啦。如果我知道實現我期望係邊個，而實現我期望係用憑乜嘢就接受我啲期望嘅，咁我就唔係迷信啦。因為我明知自己做唔到嘅，靠手咧，卒之都係失嘅。咁既然跟手係失，咁我就唔用手嘅方式啦。我就用活一個有價值嘅方式啦，係嘛？咁呢個係聰明嘅喎。所以你見到好多人咧，唔係話阿婆阿公啲迷信喎，有啲醫生啊，就係專業人士啊，佢都信耶穌嘅喎。佢係用呢個思路嚟諗咧，都係達到呢個結果嘅喎，都得嘅喎。聖經講話咧，有幾個女人啊，天蒙光咧走去一個墳墓嗰度咧，點知去到墳墓嗰度咧，就諗起一個問題，就係嗰嚿石頭咧。冇一個人係夠力去拱得開嘅。咁既然間咁嘅時候，去嗰個墳墓，想睇下墳墓裏邊有啲乜嘢，其實係嘥氣嘅。嗱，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冇乜期望就行一餐，真係咁樣嘅，冇乜期望行一餐。不過個奇蹟就出現啦，就係佢去到個墳墓嗰度咧，見到個墳墓個石頭啊係拎開咗嘅。咁當然咧，如果係基督徒就知道咧。拎開咗個墳墓，嚿石頭係邊個？亦都可以話係邊個喺個石頭裏邊出咗嚟？嗰個就係耶穌。有啲人話呢個就係人生命最大嘅智慧，就係你知邊個人能夠贏咗死亡嘅嗰個人，就係一個你最靠得到嘅人，因為佢能夠贏咗死亡嘅。咁你話咧，贏幾多獎都好，你從來未見有人頒獎話贏咗死亡嘅。因為個原因就係能夠死而復活咧，係冇乜世界上嘅紀錄可以講呢樣嘢嘅，係嘛？冇乜嘅。但係咧，我哋心理學咧就好多人都當咗有類似嘅嘢，譬如話咧，有個人情緒好低落、好消沉、吸毒嘅，成日想死嘅，見完一個心理專家，執一執。見到10字之後出翻嚟容光煥發，繼續翻大學讀書，甚至到話俾媽媽聽：我第日去揾錢，我要幫屋企改善環境。哇！個媽開心到飆眼淚出嚟。呢啲叫咩咧？呢啲叫鹹魚翻生。好多人咧都期望呢個奇蹟出現咧喺輔導室裏邊嘅。有幾多人得咧？有啲人得，但係好可惜，得咗好快翻轉頭。跟住又唔得，有第二個打擊。有啲人喺婚姻上邊咧失望，
離咗婚，好唔開心。幾年後俾人輔導之後，重獲信心，於是咧執翻正佢，又識個第二個，好開心，又行婚禮。不過冇隔幾耐，又嚟幫襯，又係唔開心。嗱，即係話咧，嗰個係咪真係復活咧？嗰個唔係真係復活，嗰個係暫時性質咧，幾好嘅啫。即係好似咧，有啲人患咗癌症咧，話有啲嘢食咗好好，但係比喻一啲專家睇佢話氹一氹你嘅啫咁樣。即係嗰啲好咧係有幾日幾好，但係跟住都係唔得。即係人要揾嗰啲咧係嗰啲永遠長期有效嘅嘢，嗰個係乜嘢係嘛？如果唔係咧，有時候我覺得都幾嘥心機喎。我太太都係胰臟癌死嘅，即係好多我識嗰啲 cancer patient 都話咧，俾我再揀個咧，我寧願唔化療唔電療啦，橫掂都係咁樣，有一兩年後死。嗰啲化療嗰啲咁辛苦，又一兩年後死，不如就咁死啦咁樣。嗱，好多人都覺得咧冇希望嘅嘢咧，無謂奮鬥嘅。好多人都覺得人生都似咁樣喎，好多人冇機會搏嚟做乜嘢咁樣。所以管理學話齋咧，就係如果你今日成功做到 CEO 咧，就唔係因為你叻，而係叻嗰啲人咧一早收咗工啫。所以咧你咁快升到咁樣，因為好多人玩下唔玩啊。嗱，真係喎，玩下唔玩人佔好多喎。所以心理學就出咗一條定律，叫做咩 helplessness， 即係話咧嗰啲人咧經過咗一次兩次唔得咧，就唔玩啦。咁呢個研究嚟自一隻狗嘅研究嚟嘅喎，就講一個木箱咧抌喺狗裏邊，個木箱係好高嘅。咁當隻狗咧見到跌咗落個木箱度咧，就揾一個方向嘅木咧爬上去。點知啲心理學家咧就整鬼隻狗，其實係放啲電腦喺度爬下咧，彈咗隻狗，成隻狗彈翻轉頭咧，哇點嚟點去，隻狗唞一唞之後再嚟過，不過係向呢邊。點知向呢邊咧，原來又有電腦嘅，隻狗又彈到跳下跳下咁樣咧，又跌翻落去。隻狗咧好辛苦，不過唞完之後發現到仲有呢邊，於是咧又爬呢邊，又有電嘅，彈落去。隻狗最後冇行呢一邊，其實呢邊冇電嘅。隻狗瞓喺度唔喐啦，費事玩。嗱，好多人人生係似咁樣，即係話咧，當你一次失敗，你失敗咧，最後學精咗一樣嘢就係唔玩。所以只有人類有呢個特徵行為兩個字叫做自殺。你好少叫雀仔撞埋喺大廈度死嘅係嘛？就好少嘅。點解人有呢個行為特徵咧？就係人遇到挫敗嘅時候咧，發現到個辦法，以為係盡啊，就唔玩㗎啦。以為係盡就唔玩嘅。其實信耶穌嘅好多基督徒都咁樣喎。佢試過佢自己行唔通一啲嘢，好失望、好傷心，又試過好失望、好傷心，於是佢停止咗，再用自己嘅方式。於是佢又祈禱啊、睇聖經啊，於是佢揾到另一個力量幫佢。但係有啲人咧冇宗教信仰咧，佢就會撞一樣唔得，撞一樣唔得，即係知道乜都唔撞啦。佢覺得就係等死啦咁樣。其實大家都係試過挫折嘅，不過有啲人挫折之後咧就精咗，揾一個外邊力量嚟幫。有啲人就唔揾啦，費事嘥心機，仲嘥埋面子都冇埋，於是就停喺度啦。其實人都係咁樣，好少人咧一出世就成功到尾。我真係未見過，你都未見過係嘛？即係冇乜可能。我試過咧有3嚿石都好難喺我人生裏邊。06年我阿媽咧就患咗老人痴呆，咁跟住咧我老豆咧就做第2次通波仔手術咧，個醫生話最後一次啦，你第日咧你小心啲，唔好攞重嘢。一攞重嘢咧，你一坐低15分鐘，如果唔夠你就死㗎啦。個醫生講咗幾年㗎啦。咁跟住咧，我外母咧就係狂躁症嘅精神病人嚟嘅。咁當我太太死嘅時候咧，佢個牧師同我講：喂，你顧住喎，佢15樓冇窗花，空中飛人喎咁樣。呢3嚿就係我石頭，但都唔及一個石頭仲大，就係我太太。我太太驗咗胰臟癌嘅時候咧，醫生就話：你冇㗎，你全身擴晒，不斷啲擴晒喎。嗰個癌咧喺你身體裏邊咧超過10年㗎啦咁樣。我太太話：我成日都去驗身㗎，佢話驗身睇唔到呢個後腹腔嘅地方，未必睇到嘅咁樣。一睇到係最後嘅咁樣。咁就係咁樣咧。2年後佢去世。嗰2年咧就係2006年至08年。呢2年我點度過咧？我就好似架十字車咁樣，睇下開邊飯每日。嗰邊話：哎呀，咁我就去揾外母。
跟住我老豆，哎呀，我心好唔舒服，就嚟敦字。跟住警察打俾我，你阿媽出咗街冇翻嚟喎，咁我就一齊去揾。咁你話，哇，余生你都幾健壯喎咁樣。嗱，我而家60歲，我諗緊咧嗰2年對我有咩意義咧？就係我開始睇到咧，我教嘅嘢，我教 EQ， 我真係要學習睇到咧。其實管自己嘅心情一個好唔容易，你可以講得好好，但唔容易做，真係唔容易做。除非你咩？除非你有一個另外嘅力量幫你，另外力量幫你。如果唔係咧，我每日都係等緊一啲消息咧，嚟自西環嘅外母啊，抑或灣仔嘅老人院啦，抑或係我老豆嗰個屋企啊，抑或係我太太喺我屋企嗰個咧。有時你問我，喂，有冇試過大四喜啊，一齊嚟啊咁樣，咁就好似未試過，接近就試過。我試過太太瞓喺度吊針嘅時候咧，我老豆打電話嚟話個心唔舒服，於是我太太就安慰我老豆，佢話咧我就嚟㗎啦咁樣。其實就嚟就係真係我去嘅啫。我老豆係唔知我太太話胰臟癌嘅。不過咧有樣嘢好奇怪喎，係咩咧？就係嗰個外來嘅力量咧，影響到我冇事嘅喎。我到今天咧，任何我嘅教練都知道咧，你數1、2、3咧，我就瞓着㗎啦。如果唔係一間示範俾你得嘅喎，我想瞓即刻瞓到嘅喎。點解咧？你好攰啊？咁啊唔係喎，我有個意志話俾我聽咧，你要唞好啲，因為一陣間好多艱難嘅嘢你要做嘅。你唞得唔好，一陣間你好麻煩。於是咧我就瞓。第二樣嘢係咩咧？我公司啊，你見到我間公司都有呢班，其實唔係我嘅夥計嚟喎，係我老細嚟嘅呢班係，因為佢私家執業嘅。我只不過咧介紹啲人揾佢哋嘅啫，我冇收中間錢嘅。我就係純粹一個義工嚟嘅。但係既然間我間公司咧喺06年咧仲擴充喎，喺我太太驗咗胰臟癌嘅時候咧，係由1000幾尺咧變到2000幾尺，交5萬蚊租喎，仲擴充喎。你話我邊度夠膽交咁多租啊？係嘛？但係奇怪喎，有個溫哥華移民翻去嘅人咧走嚟揾我喎。佢話咩事咧？佢話我信咗耶穌，我知道你太太有病。如果你繼續咁做落去咧，幫咁多小朋友，特別啲窮嘅細蚊仔冇錢幫襯你哋咧，我想幫呢啲人，因為我遺憾我教我幾個仔都教得唔好喺溫哥華，所以我好想咧去照顧多啲另外嘅好貧困嘅家庭。上帝叫我盡量將我人生嘅錢同埋時間用得好啲。佢同我講喎，咁講完咗就跟住話，我想幫你交租。我唔係嘛咁樣，我初初誤會咗，以為幫我新擴充嗰間房交租啊，我又誤會咗，以為交第1個月啊，所以我叫咗個秘書啊，咁啊算啦，佢幫我俾第1個月啦咁。點知跟住佢揸緊租單追售我，佢話冇咁細喎呢間嘢，仲有一間咧，我話舊時租落嗰邊嘅喎咁樣，我想加埋嗰邊。2006年我太太確診嘅時候咧係9月。今日係幾多？2013年，13年，而家係6月，而家仲交緊，每個月係港紙5萬蚊。我唔係貪佢嘅錢，而係佢話你唔好阻住我喺天國嘅財富。所以我哋好瀟灑嚟溫哥華。我話俾你聽下咧，呢個係冇咩人可以大膽去信嘅嘢嚟嘅，冇咩人夠膽大膽去信嘅嚟嘅。但係竟然間係發生嘅。我太太患咗胰臟癌嘅時候咧，大約用咗100萬嘅醫藥費，100萬。我太太每次問我夠唔夠錢啊咁樣，好奇怪。商界機構咧打電話俾我，喂，仲有冇時間做單生意仔啊咁樣？我話生意仔啊咁樣，跟住俾咗我講，但係每一次都夠我太太醫藥費。我哋公司咧06、07、08咧，仲可以納利得稅10幾萬嘅。哇！你話真係奇怪，但係個醫生日日都見住我喺養和陪我太太嘅喎。只係你好難相信啊！竟然間你最冇可能嘅係全部有可能嘅。咁我太太咧，我太太係個護士嚟嘅喎，係嘛？佢嘅老師都今日坐喺度啊，老師，你會諗下咧，一個患咗胰臟癌嘅人。見阿媽係狂躁症喎，個媽係咪愛個女？啲阿女係咪發癲咧？但係唔係喎，
我太太死嗰日咧，外母都唔知佢個女係癌症病人嚟嘅喎，因為佢冇甩過頭髮嘅喎，仲係好靚女嘅喎，仲係每日游30堂嘅游水啊，30堂嘅喎。所以佢阿媽咧，後來話俾佢聽，你個女咧返去天堂咧，佢阿媽覺得冇可能嘅事嚟嘅，因為死之前嗰2日仲食 buffet 喎，中秋節嘅喎，有乜理由你話我個女係胰臟癌病人啊？咁樣冇可能嘅喎。咁你話啦，點解有啲基督徒病到5顏6色，好瘦，好慘嘅樣，你個太太得天獨厚嘅？其實唔係，係因為神咧想我太太咧去嗰地方講見證。啊，點解講？因為我都幾出名嘅，真係幾出名嘅。老嗰啲人識我嘅，後生啲唔識我嘅。人哋聽到余德純個老婆胰臟癌咧，個個都就睇嚟睇下嘅，因為想安慰我啊。咁既然間見到咧，我做司儀，即係我坐歪啦，佢上台講啦，啲人就好奇怪，點解你咁平安嘅？點解你兩公婆笑到咔咔聲走嘅？於是有啲人話咧，究竟你係咪真係病㗎咁樣？嗱，即係呢個經歷咧2年啊，佢帶咗5000人都聽過耶穌，5000人香港5000人，後來咧仲去澳門啊，澳門真係唔容易啊，因為佢割咗個要打胰島素針咧，割咗個胰咧要帶啱藥同針嘅，如果帶漏咗嘢都幾理氣嘅。香港趕翻船翻澳門咧，有時趕唔切，因為每日要做幾次食幾樣嘢，但係我哋都照去可也。我開始發現到咧，真係奇怪啊！一個癌症病人竟然間仲忙過個普通人，做嘢仲多過普通人，仲快樂過普通人喎。佢喺診所度咧，係逐個癌症病人咧見醫生之前咧見佢嘅，佢就解俾啲人聽咧，你要食啲乜嘢，你個叫咩？跟住啲人話姑娘，跟住佢話唔係啊，我胰臟癌啊！哇咁樣，啲人見完胰臟真係好舒服啊！喂！我唔使死嗰啲嘢都，你咁開心，於是個個人都好開心。佢帶到好多人去教會，2年，其實遇過嘅人，每一個遇嘅人都起到改變，就係平安咧。原來唔使錢買嘅，只要你肯信咧，一個力量幫你，呢個力量就叫神。嗱，有時你會話咧，哇！呢真係迷信嘢咯咁樣。但係有樣嘢好有趣喎，就係我咧係一個最好嘅證人喎。我太太死咗之後咧，你估發生咩事咧？喺個安息禮拜，有個明星咧坐喺度睇，跟住行埋我度，同我握手，跟住佢話：我從來未見過人咧喺個靈堂咧係咁好笑容嘅。講明你話：哇！你恨你個太太死咗好耐，梗係咁樣。唔係喎，因為咧我信一樣嘢咧，就係佢唔係死咗，佢翻去天堂啫，佢係瞓着覺啫。因為基督教相信咧，耶穌會再嚟呢個世界，而再嚟嘅時候咧，係同埋嗰啲基督徒啊，係信佢啲死咗嘅人咧一齊再翻嚟，我哋會再重逢嘅。我好信呢樣嘢，我越信呢樣嘢咧，越笑得出，因為個醫生話俾我聽，佢嘅棺材比我仲安全，因為佢唔會再有 cancer 啊，我會啊，佢比我仲安全。第二就係咩咧？我就算一個最好嘅老公咧，我可以帶俾佢嘅快樂咧，都唔及喺天堂嘅1% 嘅快樂。天堂呢個快樂噶嘛？如果天堂嘅快樂仲高過我陪佢嘅快樂，佢而家係最快樂，我使乜戥佢好擔心咁唔開心咧？反而我要諗我自己應該點開心。所以我今日嘅生活咧好唔同啊！我今日提早退休，我就專做啲咩咧？幫好多病人，幫好多心情好壞嘅人。因為我覺得係有解藥嘅，呢個心靈不安係可以解決嘅。咁你話哇，你好好喎咁樣，咁所以我有4個字送俾你咧，就係如有神助。呢個如係余德純個如喎，即係如有神助喎，因為唔係我可以幫我自己㗎，係嘛？係神幫我㗎，如有神助。不過我又送翻4個字俾你啊！呢4字係你要知自己做唔到。知自己不能夠係好緊要嘅，成日以為自己得嘅人咧，成日最後都會後悔咧。原來自己係有限嘅，知自己唔係有限就係最聰明嘅，因為揾到呢個力量幫你。你一樣好似我今日咁樣咧，遇到任何嘢咧，你都有平安嘅。但係你知平安好緊要嘅，平安唔係就話唔死得咁簡單嘅。
如果你讀 EQ 啊，呢啲哈佛最高嘅心理學問咧，佢話咧平靜咧就有聰敏反應嘅。嗱，譬如你睇我冇稿嘅，但係當我平靜嘅時候咧，我諗到乜咧都諗到最好嘅嘢講落去嘅，因為平靜有聰敏反應。一個人燥咧，你諗唔到最好嘅靈感，一定諗唔到嘅。平靜係嚟自裏邊嘅心嘅嗰種平安嘅，你會知道呢個時間應該做啲乜嘢係最啱呢個時間做，你唔會做錯嘅。所以我就嚟講完嘅，我知道呢個時間你就嚟翻工。嗱，即係話咧，呢個係平靜咧，只有聰敏反應嘅。你絕對享受到平靜就係當你同呢個力量咧，你認識佢，你話我想你幫我，我接受你，我所有以前做嘅嘢咧，好多都係唔得嘅、唔掂嘅。特別做錯嘅，特別對人哋都係傷害咗嘅。我想從此咧，呢個力量今日開始咧，成為我嘅力量。你接受耶穌呢個復活嘅能力咧，喺你身上，咁就解決咗噶啦。咁呢個條件咧，唔係淨係我台上面有嘅，係你同台裏邊啲基督徒咧，全部都有嘅。我希望今日咧，你走嘅時候咧，唔係淨係食飽喎，唔係淨係話今日好開胃喎，仲係心靈上邊咧好強壯嚇。你5個期望達到就係咧，你開始睇到自己有健康。呢個健康係可以嘅，因為當你心理上心靈健康嘅人咧，係少好多咧特別傳染嘅病菌嘅。第二樣嘢咧就係又有錢住同食。你話唔係嘛？基督徒冇乜經過發達過咁樣，但係其實佢發達，因為佢知足啊，佢唔使使好多啫。除咗今日請你食飯之外啦，可能但係真係唔使使好多啫。第三樣嘢咧就係佢會唔會傻咗咧？嗱，我話俾你聽，我阿媽傻咗，我阿媽都係基督徒。不過我阿媽嗰個傻咧係奇蹟喎，因為喺我太太發現咗胰臟癌之前1個月，佢確診係老人痴呆，所以佢唔知佢最錫呢個30年嘅新抱，同佢打羽毛球、乒乓波、跳舞咁耐新抱，今日唔係呢個世界。我阿媽係唔知嘅，係 delete 咗嗰橛嘅，所以我阿媽成日都係笑，佢唔知自己損失咗最愛嘅人嘅。所以調轉頭呢個痴呆呢個傻咧係佢嘅福氣嚟嘅喎，佢冇痛心過嘅喎。第4樣嘢就係有人愛你，呢個愛犀利咯，由神愛你到神要好多人愛你，就係基督徒，佢哋好樂意愛你，因為你屬於咗一個愛嘅群體，就係教會啊。嗱，你攞晒啲嘢咧係唔使錢嘅，只要憑你嘅信心咧，覺得神真係好值得你去信，咁就得㗎啦嚇。嗱，不如我留1分鐘咧。請你同台咧，大家講一樣嘢就係咧，你哋有冇人咧經驗過我講嘅嘢咧？如果有，你話俾同台人聽咧，我都有呢啲嘢㗎咁樣。咁你可以話俾佢哋聽，好唔好啊？如果你有，我唔係傻嘅咧，咁已經得啦。嗱，希望今日咧，我哋今日臨完嘅時候咧，我哋好希望啊，今日咁開心咧，係屬於每一個嘅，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我哋一陣間靜少少嘅時候咧，我哋就鼓勵同台人咧，我哋一齊咧個好短嘅祈禱。啊，祈禱謝神咧，俾我哋一班好朋友，特別有同事、有親戚、有朋友，我哋坐埋一齊咧，去揾人生最緊要揾嘅嘢。我哋睇到周圍有啲人咧，佢哋嘅人生裏邊係冇後悔，仲好快樂，繼續佢嘅生命、信仰嘅生命。我哋好想呢個時候咧，求神感動我哋。如果我哋嘅心裏邊真係覺得好認同，就係缺少咗同神呢個同在，缺少咗呢個生命裏邊嘅交託俾神。就要將自己過去嘅錯、過去嘅罪過都可以擺低喺神嗰度，由神去饒恕，再重新俾個新嘅開始。我哋好希望呢個時間，我哋呢晚嘅時候咧，一齊去諗下。嗱，冇人會留意你，冇人會望你。呢個時候係最好嘅時間咧，係俾你自己做一個新嘅選擇啊！呢個選擇咧係唔需要覺得有慚愧啊、羞恥啊、勇敢感覺，係自然嘅啊！如果你個心情覺得咧，真係好想信呢個神，讓佢進入你嘅生命裏邊咧，你只要做一個好容易嘅選擇。嗱，如果你個心裏邊咧講我願意信嘅時候咧，你嘅手支持你個心做一樣嘢，就係向天花板向上邊咧舉一舉手。多謝主俾我哋匿埋眼嘅時候舉起手嘅時候，嗰種快樂係佢心裏邊感覺到嘅，因為你知道佢係信你，你都願意應許佢有永生。求主俾佢哋繼續喺教會裏邊去成長，亦都俾好多基督徒歡迎佢哋加入我哋呢個群體裏邊。多謝主俾我頭先咁好嘅時間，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